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啦。我睇翻啲片咧，好似第99集都成個幾兩個月之前嘅事啊。咁但係因為都混得咁耐咧，我覺得啲時間過得好快，所以我都冇乜所謂啦。咁原先咧，我諗住今次第100集咧就係拍住香港嗰支 vlog 嘅。咁之前嗰啲預告都講咗話會講噶啦。咁但係唔知點解拍到出嚟剪下，我覺得好似冇乜特別。咁所以都係留翻遲啲先啦。啲片就喺晒度噶啦，不過真係要啱時間先再放啦。咁同埋最緊要，因為我中意呢支多啲，咁所以就打咗個尖。咁因為呢支嘢咧，我都預佢會 delay，咁但係竟然5月頭已經有，咁啊非常之開心嘅。咁啊喺講支槍之前咧，咁啊當然有啲好 sad 嘅嘢啦。咁就係 CRW 咧就5月尾咁就會結業噶啦。咁我呢支槍咧都係經佢嗰度買嘅。我原先都以為都冇噶啦，咁但係原來都趕得切到貨，咁啊落咗吹咗陣水咁樣啦。咁啊以後啊少一個地方買槍同埋 J 槍，最緊要係港島區，因為好鬼近啊，對於小弟嚟講。好 sad 嘅嘢咁啊唔好講咁多啦，講翻支槍先啦。咁呢支咧應該近期係大熱噶啦，咁就係 Cybergun，亦都係 VFC base 嘅第一支 Model 733嘅 GBB。因為之前咧出733成槍咧已經可以講到去馬記啦。但係馬記嗰支係電槍，仲要交新，仲係0203年嘅事，我諗都變咗古董噶啦。咁而家呢一支咧就真係成槍全金屬，仲要係氣動嘅，咁啊非常之吸引啦。喺呢支槍未變成公廁之前咧，咁我快啲搶先拍咗佢先啦。咁講笑啫。咁同埋咧，應該好多人都想圓夢噶啦。咁我以為咧 DNA 係會出嘅。因為 DNA 都出咗好多個經典嘅槍款啦，咁733當然係其中之一。我以為係佢會出嘅，咁已經準備勒緊褲頭噶啦，因為 DNA 出應該都幾貴下嘅。同埋驚喜嘅係咧，竟然今次係 Cybergun 自己出咗，因為如果D 記出咧，應該係呢支槍賣價嘅2倍或者以上，因為計翻之前177嗰啲都起碼賣緊7至8K。仲要係成日冇貨啦，咁今次咧呢個價錢，我諗應該大家都覺得好吸引嘅，應該係一個圓夢價嚟嘅。咁啊，同埋如果你用而家嘅 platform 嚟砌咧，應該都貴噶啦。就算平如 WE，你攞佢支177嚟改咧，我諗你都起碼要掉翻3-4K， 我諗先做翻佢8-9成次。同埋以而家大熱嘅 MWS 系統嚟砌咧，仲貴。你淨係買 MWS 嘅槍底去砌咧，我諗已經係呢支槍嘅價錢，仲未計你買上下 receiver，因為呢兩嚿嘢如果你用馬記 platform 買咧，我諗都起碼用咗你4-5K 或者以上，仲有啲槍管啊，其餘嗰啲咁嘅家私你全部都要改過晒，我諗嗰嚿錢都同 D 記差唔多噶啦。咁啊呢支係咪真係好吸引咧？果然係啦，支槍咧我啱啱先到手嘅啫，仲要試槍都係老闆幫我試嘅。我翻到屋企都係攞我上手 J 咗2下，同埋插2下夾嘅啫。咁你當呢一段咧係 part 1開箱文啦。咁之後咧，我會拆翻開支槍俾大家睇下，睇下裏邊啲內件係點嘅。好，咁行嘢都講下啲背景先啦。咁呢支槍喺邊度嚟嘅咧？咁我覺得咧，應該就係嚟自經典嗰套戲《導火線》。咁應該個個都睇過噶啦。佢去到中後段打劫咧，就係個個都揸733，同埋着西裝啦，裏邊有件漁網嘅 vest 啦，裏邊擠滿晒甲啦，咁係非常之正嘅。咁我睇過啲細零件應該都係跟足套戲裏邊個 setting 嘅，咁當然啲 marking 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，但係應該都係咁噶啦。咁呢支槍咧，首先個 lower 咧係個 A2 lower 嚟嘅，咁好多733咧都會用 A2，咁我都見過係 A1 嘅，因為都亂配噶嘛，有時都。咁但係咧呢個就唔係打3點發嘅 A2 lower 嚟嘅，因為佢呢個出口版嚟嘅，咁所以咧佢係可以打 auto 嘅。咁啊 marking 嗰啲就做足噶啦，馬仔啦。
有翻呢個蛇仔嘅 coach 啦。咁而個 upper 咧，啲人話好 J 嘅，因為佢用咗 C7 upper。咁如果你用 WE 做基準嘅話咧，佢係一個 M16A1 嘅 upper 嚟嘅。咁而今次 V 記又唔同咗啦，佢係用翻 C7。當然啦，你歷史嚟講733都有好多個唔同嘅 setting 嘅。咁但係我諗呢個係比較靚仔。之後就算 Black Hawk Down 出嗰隻咧，就係 A2 嘅 upper 嚟嘅。咁上面有個靚仔啲嘅後篩嘅。咁呢個就遲啲再講啦。咁就睇下另一邊啦。好，呢一邊咧，咁你見到呢度有個膠貼嘅，今次幾正啦，因為驚揩花下邊啊，所以佢整個膠貼喺度防刮。咁 C7 upper 正嘅地方係咩咧？咁佢今次加咗兩粒呢啲嘢落去嘅。嗱，呢兩個 marking 咧，如果你用 WE 底砌嘅話咧，就冇噶啦，你要自己加翻嘅。咁佢 default 已經有咧，就好 J 嘅。咁後邊有翻 C 同埋 H 啦，都跟翻晒嘅。咁 C7 upper 咧就多埋個 deflector 嘅。咁呢個三角形又係一個要 J 嘅地方啦。咁當然我自己個人願望咧，如果佢之後出多個 setting 係用 A2 嘅 upper 咧，就都會好 J 嘅。咁就繼續睇埋啲 detail。好，咁到前面啦。嗱，呢個係一個經典嘅幼身嘅粟米筒，我覺得係好 J 過厚身嗰隻好多嘅，同埋真係望落去支槍咧個比例靚好多嘅。咁但係當然之後功能問題，咁佢做厚咗係應該嘅。咁但係呢個真係好 J。咁佢呢一個粟米筒咧，我覺得係做得幾靚仔嘅。因為我之前見過 WE 嗰隻粟米筒咧，佢係瓦面，同埋啲膠咧係真係好膠嘅。咁雖然佢真係膠啦，而呢一個咧，你見到佢做到擰擰地嘅，嗱冇做過任何處理嘅，一開已經係咁樣樣噶啦。咁我見過真嗰個 handguard咧，都係類似啲咁嘅嘢嘅，甚至乎再粗糙啲添嘅。咁佢側邊呢啲咧，你都見到佢唔係話非常之工整，但係其實真個都係咁嘅。咁我覺得今次真係算係做得好靚仔噶啦。咁有個前篩啦，呢個前篩都係 standard 嘢啦。但係你要再考究啲嘅話咧，應該有啲係有 marking 嘅。呢度有個 C 啊，呢度有個 logo 啊咁啦。咁但係呢個冇加，之後可以自己加翻得嘅。咁一條11.5寸嘅外管。我以前天真到咧諗住攞支 CQB-R 嚟砌個733，但係其實砌唔到噶嘛，因為10.3寸嚟噶嘛，呢個11寸。驚喜嘅係咧都有 marking 嘅，我以為冇噶。咁同埋一個都幾 standard 嘅雀巢型火帽，咁同埋有埋槍帶扣啦。刺刀座咧係冇嘅，如果你用啲現成去改咧，有啲係要鋸咗佢嘅。咁但係呢個 default 已經冇，咁啊好正。咁啊攞翻喺後邊。咁啊一個好 standard 嘅 hand grip， 咁後邊係一個膠嘅尾托，咁尾托嘅嘢我諗冇乜所謂啦。我覺得就算你換個堅嘅落去，我諗個樣望落都差唔多嘅。不過堅嗰個好似再粗糙啲添嘅，我見過就。咁而佢條buffer咧就得兩段嘅啫，就係頭先收起晒同埋打開。咁你見導火線咧，就個個都打到最開嘅，因為佢冇得 set 中間，唔係6點，你可以換翻嘅。但係我諗跟年代嚟講，應該係2點係會適合啲嘅。咁睇下 CQB 大家制唔制啦？因為咁樣都幾難揸，我諗都係要收好晒咁樣 CQB 會好啲。咁而呢個 buffer 嘅環咧，係做啱嘅，就算 WEG177 咧，你都要自己改嗰個副廠，因為佢嗰個外觀係唔啱嘅。咁呢個咧就望落去應該係啱嘅。咁 Forward Assist 咧係大粒嘅，你見個圈係大啲。你睇翻套戲裏邊咧都係咁大嘅。咁啊呢個係 set 個高低啦，嗰啲調校嗰啲環嚟嘅。咁呢啲成日都有噶啦。如果你係 C7 啊或者 A1 啊嗰啲都係咁樣嘅。OK， 咁啊 trigger 同埋 trigger guard 呢啲。冇嘢講啦，都係咁嘅。咁啊，開條煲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煲咧望落去就好靚好正啦。咁我諗大家睇過啲介紹都知咧，佢唔係鋼料嚟嘅，咁係普通煲嚟嘅啫。我諗之後你可以自己換翻條鋼嘅都冇問題。因為佢裏邊都用晒而家 VFC 最興嗰啲鋼火紅嘅，咁應該都襟打嘅。好，咁講下隻夾啦。我開頭咧以為佢係跟416嗰隻彎夾嘅，因為佢 Mark 18 Mod 1係試過咁樣跟噶啦嘛。咁但係今次唔係啦，佢跟翻隻經典嘅 Stanley 夾，我覺得幾正嘅。同埋夾底係有 marking 嘅。個 marking 做得幾靚仔嘅，好似壓印咁嘅效果。當然我唔確定係唔係啦。咁唯獨是咧，我見到實物咧，我又覺得佢隻夾係咪做得灰得滯咧？因為係好似噴咗500底灰咁嘅效果。我見過好似真嗰啲夾咧，應該係
金屬嘅效果係強啲，即係銀銀地色啊，有少少反光咁。因為當然可能用殘咗啦，唔知係咪新嘅就係咁樣。咁呢個係唯獨是我覺得有少少理想與現實嘅不同。但係都唔係好緊要嘅。不過如果落場嘅話咧，可能我都會落翻416嗰啲架，話晒都買咗咁多隻喺度，咁又唔會另外再配翻呢啲啦。影相 J 咁樣先會效果係咁樣啫。好，咁另外試下大家都有興趣想知嘅嘢啦，就係究竟呢支嘢外觀上有冇啲咩鋼件咧？咁啊，煲頭先講過咧，冇嘅。咁呢塊 dust cover 咧？係嘅，你望到個樣都似似地，咁係有磁力嘅，但係唔係話好多。咁呢個 Matte Release 咧就唔係嘅，呢個試咧睇下呢個圓圈都唔係啦，出架唔係啦，咁個出架都唔係。咁上邊呢個環咧個質地望落去都已經係鋼噶啦，咁係有磁力嘅。咁呢個 Charging Handle 就一定唔會係啦，因為真都好似唔係。咁 4 Assist都有少少磁力嘅，咁啊去到後邊嗱，呢個環咧望落去個感覺都已經好鋼啦，咁係鋼料嚟嘅。後邊呢塊 pad pad 咧都係鋼料嚟嘅，咁而呢一個膠托咧下邊呢條片都係鋼嘅，咁好多膠托就算以前玩電槍啊、國九嗰啲咧，呢個都係落鋼嘅俾你嘅，咁應該唔會咁孤寒。嗱，buffer tube 呢啲咧一定唔係鋼噶啦，咁所以都唔使試啦。嗱，前後片咧都係鋼嘅，咁 Delta Ring 就一定唔會係鋼噶啦，因為我堅料都唔係鋼嘅。咁啊，膠輕梗唔使試啦。咁前邊呢個蓋咧鋼料嚟嘅，前西唔係啦，咁條管都唔係。如果唔係支槍揸上手就唔會輕飄飄嘅。咁最尾咧就係個火帽，望落去都好鋼啊個 feel，咁係鋼料嚟嘅。好，咁啊睇翻另一邊個網球拍咧有少少磁力嘅，咁應該係鋼料啩。咁呢個 Matte Release 個 catch 咧就唔係嘅 ，selector 唔係啦。咁呢個 catch 咧，咁好多 VFC 嗰啲槍 default 都唔係鋼料嚟嘅，咁就小心啲啦。因為我之前係跌爛過幾次嘅 G28 又跌過，咁其餘嗰啲 VFC 都試過跌嘅，咁所以就小心啲啦。咁頭先呢啲件都講過啦，所以都唔重複多次啦。咁外觀上嘅鋼件咧都 expect 到係邊幾件噶啦，咁我覺得係 OK 嘅，以呢個價錢，咁冇可能俾條鋼管你添啦。鋼管呢啲之後大家自己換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外觀正嘅嘢頭先都已經講過噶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個 upper 同埋 lower 咧。你而家喺鏡頭都見到有少少嘅，係上下個 finishing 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你見到呢個係暗啞啲，下邊嗰個好似係淺色少少。雖然大家望落去都好似係黑色啦，但係你見到係有分別嘅。好啦，咁正嘅嘢就講完啦。咁槍嘅表現要之後落場或者要去靶場先試到。但係我外觀上有啲嘢咧，我覺得係有啲問題嘅。咁首先第一咧就係呢個網球拍，大家見唔見到係有一條都幾明顯好似分母線嘅物體喺中間。嗱，我見我肩個 catch 咧都係有條分母線喺呢個位中間嘅，但係你話去到上邊呢個位有一條咁嘅嘢咧就比較少見。我唔知係咪佢真個 setting 都係咁，呢個要之後再證實下。咁到槍身，雖然話槍身外觀好正 marking 做足晒，咁同埋有做到兩個唔同嘅效果，咁但係咧我覺得都係 VFC普通 default 嗰種噴油嘅效果，就係嗰啲磨磨地沙嗰啲黑色咧。如果大家有心機嘅話咧，可以自己打磨下或者上過下啲色，咁就靚仔好多嘅。咁但係都冇得好挑剔啦。呢個價錢，學啲車媒話齋，仲想點啊？有齊晒外觀，仲想點啊？咁就估呢啲嘢咧，我覺得係已經冇乜問題嘅啦。default 同埋咧，今次係少有咧，我覺得 VFC 嗰啲槍嗰啲偏咧係頗鬆嘅。因為如果大家玩過416咧，呢啲偏位啊，呢啲前後偏咧係都幾難揼出嚟嘅，都幾 tight fit 嘅。但係今次咧係其實用手指咧，你都 feel 到佢喐到啦，已經你啦鬆嘅。咁後邊呢啲位咧，你攞手指公大力一撳咧，就已經開到噶啦。嗱，你見唔見到條偏仔而家都喐到嘅。嗱，咁啊插埋個槍身俾大家睇下啲內件啦。嗱，一撳就得噶啦，揼都唔使揼嘅，非常正。嗱，打開。咁今次733咧都係用足晒最新嘅 VFC 鋼火控嘅，咁就呢啲位全部都係鋼嘅。嗱，呢啲零件鋼嘅。
下邊啲 disconnector 都係鋼嘅，前邊呢啲都係鋼嘅。咁後邊 buffer tube 呢個更加唔會係啦。同埋唔知點解呢個位咧，唔知大家收到嗰啲槍係咪都係咁啦？下邊呢個位係冇黑色嘅，係唔知點解係裸色嘅，即係未噴油之前嗰個效果嚟嘅，唔係好知點解啦。因為之前嘅416或者 M4 系列咧都好似冇呢樣嘢嘅，呢個要研究下。好，咁睇埋條煲啦。咁呢條煲唔係鋼料嚟噶啦，都係嗰句啦，仲想點啊？呢個價錢嗱，咁呢上邊呢一個煲頭位咧就鋼料嚟嘅，我諗今次冇咁易爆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個飛機係用翻416嘅 V3 飛機，同埋個開粒膠咧係深藍色嘅。我俾翻張相大家睇，因為而家個鏡頭角度就唔到，因為之前嗰啲就應該係黑色膠，唔知今次係落個深藍色膠，唔知呢個要第二 part 拆槍之後大家研究下。咁同埋佢校開粒嘅位置咧就冇得喺前面扭噶啦，今次要用翻最傳統嘅方法咧就係插咗個輕格，跟住喺槍管下邊拗嘅。咁啊，結構上嘅問題啦，同埋呢個 Delta Ring 要用啲力先插到嘅，咁就睇下大家個手勢啦。咁去到最尾，我試下個 reset 啦，試槍留翻下一 part 先，因為順便可以試埋佢個力度嘛。咁就拉條煲先啦，好少嘅啫。咁個錘非常之響嘅，咁啊 reset。都係2mm 到啦，再撳嚟多次，正正常常啦，唔係啲快扣雞嚟嘅。但係呢啲槍你都唔係愉快扣噶啦，你都係 J 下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一 part 嘅分享啦，之後應該就會叉槍或者係試下啲力度咁樣啦。啲時間啊，咁最尾咧就係呢個都係價錢擔當嘅啫。講真，呢個價錢你有呢一個款，仲想點呢？不過當然，如果你唔中意呢啲咁嘅款呢，你同一個價錢都可以玩到好多唔同嘅槍嘅。好，咁呢個係少少分享，多謝晒，拜拜。